哋去彭福公園玩完啦，細佬就瞓着咗，Kiki 就喺度傻笑。你睇下佢，可能玩得好開心，又眼瞓。你睇下隻眼。你而家好似隻歌姬啊個樣，好得意啊！好靚女啊 Kiki， 好滿足啊，係咪啊？玩到好開心。你啊真係萬千寵愛在一身啊！係咪啊？哇！好似好未見過你笑得咁開心啊 Kiki 係咪啊？笑得好開心咩？係啊，而家拍緊佢片啊，應該俾你睇，佢黐咗線咁啊笑到，有飛機要，我可能覺得好開心，好舒服啊！細佬就冇你咁好氣，瞓到冧晒，你睇下。佢唔知道後面有一隻傻瓜喺度傻笑。哎呀，好得意啊！成條片好分幾鐘，但係而家淨係影住佢個笑容咯。哎，你隻眼想點啊？好開心喎，係咪呀？好得意啊你，得唔得摸下？舒服啊係咪啊？好靚啊，出邊好熱啊係咪啊？好唔捨得熄機啊，好得意啊佢而家個樣。好咧，影住咁多先啦。